我都唔知點解，不過今日感覺幾好，個風都啱啱好，佢就夠啦。今日唔使有咩特別，我淨係鍾意今日有種活着嘅感覺。好啦，佢講返正題啦，各位，我終於揾到一個我覺得係所有用過嘅生成式 AI 入邊最接近真實實境嘅 AI 就係 Higgsfield，仲有啲新加嘅獨家功能 SOL 2.0， 無論係構圖、不足定一貫性，都比之前嘅 AI 更接近我哋一直追求但未做到嘅效果。而今日呢，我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實際用 SOL 2.0 生成咗好多作品之後，發現佢有咩強項、實際嘅使用方法同埋特點，跟住我會詳細解釋我自己做緊嘅真實製作工作流程，全部都會具體嚟講解俾大家聽。睇完呢條片，你應該就可以用 Higgsfield SOL 2.0 嚟做影片製作啦。咁我哋即刻開始啦。首先講下 SOL 2.0， 呢個係一個專門針對文化表現而建立嘅獨特圖像生成基礎模型。我之前用生成 AI 嘅方法，主要都係用嚟做法國 Alpha 嘅演出，即係有啲似 CG 或者 VFX 嘅，主要係重疊好多特效嚟做演出。但係今次我特登試下做相反嘅嘢，用 AI 可以做到幾真實嘅。開頭嗰段片就係佢嚟做呢個實驗啦。老實講咧，仲未算完美，但同其他生成 AI 比，已經好接近真實拍攝嘅效果。呢度就係今次嘅重點啦，實戰啦。我用過 Higgsfield 之後呢，有4個功能係我想推介俾大家嘅。第一個就係超真實嘅預設風格 2.0， 而家有22款預設可以喺唔同嘅氛圍啦。呢個功能呢真係勁嘅 ，AI 嗰種感覺幾乎攞晒。我今次主要用嘅就係 Y2 係街頭風，我覺得呢個係我用過咁多入邊最容易用嚟做成影像作品嘅質感。跟住第二個呢就係 SOL ID 啦。呢個真係超級重要。如果你登記咗價值超過20萬日元嘅相片呢，就可以固定角色，就算角度變咗、場景變咗，人物都唔會走樣。其實生成 AI 最難搞就係人物好容易變樣，保持一貫性真係幾難。但如果用 SOL ID 就可以保持一貫性。第三點就係 AI 生成之後可以調整光線角度同埋姿勢呢咁細節。第四點就係可以針對某啲位做精確修正 ，AI 生成時嘅細微位總係唔啱心意，就係想淨係改呢個位啫，呢個都做到。以上4點就係我諗推介嘅 Mixed-Field 功能。咁而家開始我會介紹下我哋工作流程。我嘅做法係乜嘢？第一步用 SOL 2.0去生成人物，然後用嗰個人物做參考嘅 Nano Banana Poodle 咧展開唔同情景。第三步咧就用 Clean 3.0去生成影片。重點係淨係第一次生成用 SOL 2.0，之後情景發展就用 Nano Banana Pro。原因係 SOL 2.0嘅質感上真係一流。不過如果你用 SOL 2.0去做後邊嘅情景發展，成件事就會好受預設嘅氛圍影響，所以我會用 Nano Banana Pro 去做情景展開，分開角色嚟做，成個流程會靚好多。之後就將已經展開咗情景嘅圖片佢去 Clean 3.0。最令我驚喜嘅係，唔單止可以做 Zoom In 同 Zoom Out， 仲會自動幫你剪鏡頭、拉近鏡頭，甚至做到好似真人拍攝佢嘅鏡頭運動。除此之外，仲可以指定秒數，甚至用 SOL ID 嘅分鏡頭，即係話可以保持一貫性之下，將成個畫面好有條理咁砌埋一齊。好啦，佢接住落嚟，我會實際展示 Higgsfield 嘅畫面，希望可以等大家有種一齊操作嘅感覺嘅介紹俾你哋。好啦，咁接住落嚟呢，我會實際展示一下 Higgsfield 嘅操作畫面，詳細介紹下點樣製作同埋成個具體嘅工作流程。咁我而家準備要示範嘅就係先用 SOL 2.0版本，佢生成一啲精美嘅圖片，然後再根據嗰啲生成出嚟嘅圖片去細心設計場景，最後再將佢哋製作成一段完整嘅影片。如果你都想親自試下成片嘅話呢，非常歡迎你一邊睇住呢條教學片，一邊跟住我嘅步驟一齊喐手做啦。
你就可以整到影片出嚟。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陪我睇到最後啦。呢度就係 Hexfield 嘅主選單或者話主頁面入邊有唔同嘅 AI 功能，但係今次我哋會用呢個 Soul 2.0嚟做示範。其實你睇下呢啲參考入邊嘅影片或者相片咧，都會覺得好有文化氣息嘅，同埋有冇相都好似舊相咁，有種懷舊嘅感覺。係啦，喺呢度排晒嘅就係我實際用 Soul 2.0生成出嚟嘅圖片。係啦，唔知點解我咁樣好似有啲奸嘅，你覺得我係壞人咩？我自己就唔覺得啦，但係全部都好似有啲皮皮咁嘅。係啦，咁咧佢就係我做主角，今次拍呢條片用咁相。係啦，咁其實除咗 Soul 2.0 之外咧，仲有 Seedream 啦、Nano Banana 啦，仲有 GPT Image 1.5嗰啲都係得嘅。不過今次咧我就用 Soul 2.0嚟做，佢喺呢度咧可以睇聽日啲長闊比，最大可以去到 2K， 仲可以睇你想生成幾多張。不過今次我諗住就係生成一張啦。其實平時咧我會一次過整4張床啊，但係今次咧就用1張床示範啦。佢喺呢度，其實我已經登記咗自己張面超過20張相。但如果你想再加新嘅人入去咧，即係想記住第二個人咧，就要上載20張以上嘅相。上載咗之後咧就得，啱啱講嗰個就會以咁嘅形式加到呢度入邊咧，就係 Soul ID 啦。今次我就冇用自己嘅相，呢度可以攞預設嘅效果。我今次想要嘅畫面盡量自然嘅，所以就冇咁偏向 Y2K 風格嘅。不過其實仲有好多其他選擇，例如有啲懷舊感覺嘅，或者有啲令你感受到2000年代風格嘅預設效果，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你睇下呢，仲有啲好似時裝雜誌咁嘅風格都得。咁實際上我哋再用翻 Y2K 呢個效果試下好唔好啊？係啦，今次我諗用一個簡單咁嘅提示生成一個樸素嘅日本年輕女仔。好啦，咁我實際上用嚟做主角嘅呢個提示就係咁樣嘅感覺啦。我本來係拎去 ChatGPT 度轉咗做英文，不過後尾發現用日文都完全冇問題，所以就用翻日文啦。即係明白咗之後就冇做，成個感覺都係比較圓面啊、後生咁樣嘅，大致上就係冇自然感或者懷舊風濕嘅感覺。我就打咗佢哋提示語落去啦，係就係嘅。好啦，就係咁，所以今次我會用呢位睇落幾有自信嘅人嚟做一啲影片。咁我會用呢位比較有氣勢嘅人嚟製作一啲影像。由而家開始呢，我唔會再用 Soul 2.0 啦，而係會用唔同嘅情景，會用7翻7 Pro 嘅呢位做模特兒去創作唔同嘅情景。咁如果要咁做嘅話呢，我想用呢張相做參考，所以只要喺呢個 reference 位就會喺度出現，就會入咗嘅。咁呢個時候咧就唔係用 Soul 2.0，而係用 Nano Banana Pro 之類。Nano Banana 系列咧就係佢哋好擅長唔同嘅發聲。咁好啦，咁我哋就攞車嘅副駕駛位，戴住耳機聽緊音樂，咁樣好唔好？好，好啦，就係佢。實際上已經生成咗一張嘅副駕駛位戴住耳機聽音樂嘅圖片，係呢個真係好勁，果然係 7-Eleven 啊！而且個車都好有日本車嘅感覺喎。早知講經典車就好啦，不過就係咁啦，佢衫都一樣，真係同呢個一模一樣，仲要係 AirPods Max 嘅嘢，肯定係。咁呢個係耳環咩？我都諗緊會唔會痛，不過咁樣都可以生成出嚟，跟住喺呢度開始，啱啱頭先介紹過喺呢個角度，只要攞落去就可以實際咁樣轉換角度，仲有呢個燈光攞落去燈光嗰度呢，就可以咁樣調整燈光嘅方向，可以改變嘅。咁我想喺呢段時間入邊，稍為整一整頭先最開頭整出嚟嗰張相，佢呢個叫做繪畫佢地方嗰個，佢落去就可以咁樣畫畫噶啦。佢畫佢地方可以點樣處理呢？就係想講呢樣嘢，不如試下整到好似手上面擺住罐可樂咁樣，就好似罐裝豆咁，就咁樣拎住個罐啦。其實如果呢個時候用翻啲參考圖片嚟做呢，會更加準確噶嘛。不過我暫時只係想試下，淨係拎住呢個樽呢罐先。好啦，實際上已經可以拎住個樽啦，唔覺得好勁咩？好啦，咁我想將頭先生成嗰兩張相整成一條短片，佢要整片就要去呢個叫做 video 嘅地方。
咁入去個連結之後，今次我哋會用 Clean 3.0嚟做。咁一陣間就會，如果你關個 Multi-Shot 多重拍攝，你就可以設定 Start Frame 開始畫面同 End Frame 結束畫面。相反，如果你開個 Multi-Shot 就只會用一張相嘅生成。今次我就唔整 Start 同 End， 只用 Start 就算啦。咁我就想由呢度開始整條片出嚟。跟住你會見到有嘔吐同自訂呢兩個選項。嘔吐呢個位其實就係你打咗個文字會直接反映嘅 Cleaning 3.0 度啦。但係如果你睇自訂嗰邊，就可以設定得更加仔細。例如你可以設定有幾多個 shot， 每個 shot 要幾多秒，第一個 shot 幾多秒，第二個 shot 幾多秒，第三個 shot 要幾多秒，咁樣就可以咁樣去設定，就喺呢度。你亦都可以喺追加嗰度加多嘅內容，而每個 shot 你攞入去元素嗰度就可以自己。由於我哋仲可以使用之前註冊嘅靈魂 ID， 我認為我哋可以讓角色嘅外觀更加統一。而家我哋先從嘔吐開始，冇錯，就係我哋之前生成嗰張圖，我會發出嚟啦。好嘅，咁所以冇錯，飲豆汁三元水啦。你想喺邊度？好，咁我想試下用10秒咁生成。至於有 1080P 同 70210P 咧，其實基本上用 1080P 就得。好，佢哋等呢條片生成期間，我會瞓覺，瞓覺係最好嘅選擇。我哋先輸咗先啦。咁我哋嚟睇睇呢個啦，呢個係我哋製作嘅視頻，太正嘅！你個雙手，我唔小心灑咗啲，差唔多吧，就啲嘢。我有啲擔心呢條火嘅手咧，勁太大啦，會唔會割傷我嘅手？同埋呢樽酒咧都灑出嚟少少啦，就係咁樣。我哋可以咁樣生成影片。如果有個地方想改，可以再落啲細緻咁嘅指示。如果覺得啲圖唔啱或者方向唔啱，可以喺呢個鏡頭度再輸入詳細嘅，咁就可以慢慢整到自己中意嘅 AI 影片啦。係咁啦。頭先開頭嗰陣我係用 SOL 2.0， 係下面主選單入去嘅。不過其實你都可以喺呢個叫做 ePoint 嘅地方咁樣嚟做都得。咁不如趁呢個機會，我哋都試下整下呢條片啦。係啦，貼咗張啲車入邊瞓覺聽音樂嘅相，就係佢啦。一邊俾架車搖住，瞓緊覺。好啦，咁即係話條片做完啦。我想試下播睇下效果。真係瞓緊覺喎。應該係時間過嚟啦，係啦，就係佢哋感覺已經成功生成咗啦。所以其實除咗呢個之外，都可以用 Banana Pro 嘅整唔同嘅情景，然後用呢個 Cleaning 3.0 或者其他工具都得。可以整到各種唔同嘅影片出嚟。好啦，就係咁所以今日條片或者話開頭嗰啲片段點樣整呢？其實就係用 SOL 2.0 去整出嚟，可以整到更加自然嘅相，然後再用嗰啲相去就係介紹咗點樣將佢相變成影片。希望大家可以試下啦。好耐咁講過啦，如果你中意嘅話，記得訂閱我個頻道，佢個 like 同埋留言真係會好開心嘅。好啦，就係咁啦。今日條片就到呢度為止。呢句好似都講嘅第2次啦，唔記得嘅。不過而家個腦都爆炸咗嘅。咁我哋下次條片再見啦。Peace out。